大家好啊！話咁快又第二日啦，又有10抽啦，睇下有冇琴日中冇彩先。第一抽，第二，第三，琴日第4抽中嘅，我知啊，係你啊！第4抽，撳哦。就你啱唔錯添，即係用金豬抽。第5抽冇，第6抽，第7抽，第8抽，第9抽。第10咯喎，保底咯喂，冇，暫時20抽係2隻嘅，半個鐘頭後有到，咁啊，抽埋呢度啦，以6000金豬為一個基礎保底去玩啦，好似冇聲咁嘅，教好細聲。係嘛？完全好似冇晒聲咁咯，冇晒聲喎，校準下點先。好啦，嚟啦，3黃就抽咗啦，而家到呢度啦。好，5啊。10人以品行定貴賤，國以法度治天下。15啊！20以干蛇矛，終將橫掃戰場。20啊！跟住就25啊！咁慢嘅？喂，頂！30，跟住係35，出咗咩啊？糖筒啊！喂，保底喎大佬，40啦！喂，點解會超過咗嘅？我冇搞錯啊！而家先係45啊，即係頭先2下，冇嘅。一陣睇返條片係咪揾笨先？冇理由喎。翻兜，論王霸之如賊，攬倚仗之要害，唔似有一日之即係呢邊可以收工喎，全部出咗隻核就冇翻轉頭嘞喎，咁整翻呢度嘞喎，追唔追？椒鹽納士都收咗咯喎，尷尬啦，保唔保啊？大家話保唔保啊？不如畀留言話俾我聽，應唔應該保啦？